啊，咁你太欠人，不過都係10零夜兩啫嘛。咁啲夜幾年來喺呢個社會歷盡滄桑，飽經憂患。抵嗰張報值至多係5銀錢到啫，計埋至多夜零蚊，即係搞到3000蚊喎，揾你丁啦！你食咩啊？我拎住夜皮出嚟買隻掛龍鴨，黃嘅事，照嚟有10兩銀生意噶噃。唔啱我俾夠夜兩點話？你説話太兒戲啊！嗱，我夜蚊啊，人工我就唔要啦，扣啦幫人當。喂，8號咁慷慨啊，成夜兩咁就俾人？唉，小事啫，唔緊要嘅。咁情況係冇夜蚊坐車咁闊佬，就累到我要匿喺你哋金家，做咗夜幾年園丁，唔敢出嚟。乜咁多錢㗎？27萬嘅？梗係啦，夜幾好過中張小搖彩啊！我要報夜多年嘅臭同埋恨。我今年只得佢40零啫喎，咁佢兩個夾埋都已經夜幾年，咁我咪得個夜零歲仔啫喎。白欖王，頭先我問你借夜皮嚟交租，話明1點鐘回翻水俾你㗎。楊老太，無謂啦，夜年前因為一時嘅衝動，已經鑄成今日嘅大錯啦。今日俾咗30蚊我，找咗幾蚊數啊，賺咗夜幾蚊，呢單生意做得過。係咁嘅，喺夜年前，我個女人死咗之後。